琳琳3岁嘅时候，已经要喺喉咙开个窿呼吸。喺2008年，终于因为肺癌离开咗世界。彩虹嘅两端分别系两个世界，一个系而家活着嘅世界，一个系天堂。爹哋妈咪，我走啦，你哋千祈唔好难过。但系喺2015年，琳琳妈妈又收到琳琳托人交俾佢嘅慰问信。母亲节快乐！你最近身体点啊？自己要多加保重啊！今年我20岁啦，你有冇挂住我啊？琳琳，我同爹哋都好挂住你啊！你面对死亡冇恐惧，只有感恩，又写信鼓励你啲同学要珍惜生命，你好叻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同爹哋会喺彩虹嘅呢一边，好好咁生活落去。